離開惠州係咪？佢話要起訴我喎。點解？父母爭遺產？哎呀，講嚟就不屈一言難盡啊！點樣啫？所以我約佢上嚟咧，所以我約佢同佢老公上嚟連線啊！點解要約埋佢兩公婆蝦你係咪？係未話蝦，就有啲問題我哋之間。膠原蛋白胎係1點鐘先至上啊！你哋等到我1點鐘啊，拍4發6啊，今日啊，咁然之後咧，所以我希望佢嚟呢度咯，將我哋嘅事情解決咗佢。你連佢哋上嚟啦，即係話，你嘅我家姐同佢老公兩個蝦你。係啊，我已經同佢哋聯絡好啦，叫佢哋連上嚟嘅啦。你幫我連上佢哋，連佢哋上嚟啦。兩個蝦你係咪？係咪佢哋兩個蝦你？唔係話蝦，係我家姐咯，一直話要起訴我喎。點解會起訴你㗎？哎呀，小燕姐姐，你唔好問咁多先啦，你先幫我連佢上嚟啦。得一個連線啫喎，唔係兩個連嘅咩？我約咗我家姐啊，你先連我家姐上嚟先啦。我都唔知你點嘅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姐姐。上邊嗰個係你妹妹係咪？係啊，小燕姐姐你好啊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哋兩個之間咧，因為乜嘢事而嘈咗交？佢話要約咗你上嚟練。係啊，我係阿曉成個家姐。你唔使講佢名。啱先咧，佢都同我講咗啦。我哋咧今日咧約咗上嚟解決啦，我哋之間嗰啲恩怨。唉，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咧呢個所謂嘅好細妹啊，趁我出咗差，同我老公搞埋一齊啊。好在我提前翻咗嚟啫，將佢哋啊捉奸在床啊！佢仲好意思話我，我想佢唔肯放過佢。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上邊個姐姐，你嘅意思即係上邊個姐姐你連上嚟，你話佢兩公婆要將佢連上嚟講清楚，咁講乜嘢咧？你係咪想同姐夫喺埋一齊咧？定係咧點樣咧？未啊，小燕姐姐，依家我家姐一直話要起訴我喎。咁佢點解要起訴咧？咁係咪因為你勾搭咗人哋嘅老公咧？唔係啊，你。唔係咁樣噶，咁即係點？呢個係一次意外啊！咩意外啊？點解會有意外嘅？勾搭都會變成意外嘅，其實講真嘅。何曉温，呢件事咪講好算啦咩？我都搬嚟咗你屋企啦，唔再打攪大家嘅生活啦，你仲想點啊？你真係講得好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小姐姐，你話如果直播間啲人啊睇到啲即係話啲咁嘅場面、咁嘅情景，大家會點樣啊？佢一家竟然〜講到真係比唱嘅仲好聽，即係話咧，你行到翻去係睇到佢兩個嘅。係啊，如果係咁樣嘅，首先行出去度左一巴右一巴，打到甩晒牙咯，然之後拉低嚟睇下點樣去解決咯，係咪咁樣解決啊？所以啊，我未得佢已經算真係好彩噶啦，好榮幸噶啦，佢依家仲話意外，佢好似話意外，仲話唔打攪我生活。咁其實我問你啊，咁係咪咁點解你會講係意外嘅呢個姐姐仔？哎呀，當時嘅話真係一場意外啊！點樣意外化？意外就吉嘅咩？咁係好多意外。我直播間有冇呢啲咁樣嘅意外啊？小燕姐姐，當時我飲醉咗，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真係一場意外啊！咁即係話咧，佢個姐夫係有問題嘅，你個姐夫係有問題嘅。多謝綠野朝陽。你個姐夫如果係咁樣，你要報案喎。你個姐夫係咪惡意對你做咗一啲咁樣嘅嘢？咁但係嗰時嘅話，我姐夫都唔知咩回事，咁大家都係當時點解會唔知咧？哎呀，小燕姐姐真係一場意外啊！我都唔知點會唔知咧？咁你點唔知咧？你話俾我知。飲咗酒先，大家都當時都唔知發生咗咩事。冇理由嘅，咁你飲咗酒，酒醉咗3分醒嘅，冇理由咁樣去做得呢啲嘢噶。如果酒醉嘅，肯定會嘔到半死嘅。我頭就好痛，我又瞓喺牆嗰度，我就唔知後尾我就唔知咩回事啦。咁你嘅姐夫咧？咁佢都係講一場誤會咁樣咯。咁大家誤會啊？其實係何曉芬佢就係大驚小怪啊，要將呢啲事鬧大啫嘛。點大驚小怪啊？我問題係，咁你哋有冇做嘢先？你哋有冇do先？日嚟日去輕飄飄。小姐姐，你唔好聽佢狡辯啦，佢真係啊，講到好好聽啊，佢好似受害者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將我仔嗰啲手術費啊，啲銀紙都攞走埋啊佢。咁你有冇做過？
咁點解你要捲啲錢走咧？係點捲嘅？係你老公俾佢嘅，定係咧佢偷嘅？如果偷嘅報案。小燕姐姐唔係啊，嗰啲錢啊係佢賠償俾我噶，嗰啲係邊個賠償？佢爭我噶。係你家姐賠償定係邊個賠償？係何曉君啊！再講啦，你唔使狡辯啦，我都講咗，我哋只係一個意外啊嘛。陳志軍，佢嗰啲轉賬記錄啊，大拿30萬啊，你仲想抵賴？嗰啲錢係佢賠償俾我噶，係佢爭我噶。我想問下你哋啊，我想問下你哋，你哋兩個你哋兩個真係惠州嘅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我哋都係喺惠州呢邊噶，只不過咧阿妹佢咧就係佢之前跟咗佢阿媽翻河源嗰邊生活，就我哋唔係，後尾佢先帶翻嚟嘅。你哋識唔識得講客家話噶？識啊！好，你識唔識講啊，小燕姐姐？唔使，你繼續講。咁你話何雨晴嚇？我有晒證據喺度嘅，你明明就係陳志軍轉咗啲銀紙俾你。有一個叫無所謂嘅，你哋識唔識啊？係嗰啲錢係佢賠俾我嘅，咁我咪話咯，嗰啲係佢爭我噶。再講啦，我都講我哋只係一個意外，係你自己一直唔願意放過我。我都搬嚟你屋企啦，你仲翻到我外家，你仲將我嗰啲衫啊全部剪爛啊，搞到全世界人都知道呢件事。你搞到我咁啊，我好過咩？何曉晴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攞呢啲嘢做藉口啊！你而家同我即刻收聲啊！我呢度講得咁輕香咁好聽，攞晒啲酒嚟當藉口嚇，咁叫做意外？你哋就係賤，正式一對狗男女。你鬧邊個啊嚇？乜鬧邊個？我鬧嘅就係你，我鬧你又點啊？你咁賤嘅嘢都做得出嚟，唔使驚我鬧啊！鬧出嚟有乜解係佢啊？當年你爸你媽以為走咗啊，唔係我父母收留你啊！你有今日咩？志軍會同你結婚咩？你會有今時今日咩？有讀咁多書咩？你有本事你就同志軍一齊連上嚟，你睇下佢點講。好啊，何雨晴，你個狼心狗肺，你等住你啊！你先狼心狗肺嘅，連上嚟，小姐姐，你幫我連佢上嚟，我叫佢依家就申請連線。呢個姐姐啊，呢個姐姐，你覺得咧乜嘢都係理所當然嘅係咪啊？其實講真嘅，唔係啊，小袁姐姐，我都講到係一場意外咯。嗱，有兩個人連咗上嚟嘅，我兩個人一齊連晒意外啊！咁你問下直播間嗰啲聽眾咧，係咪意外嘅咧？人為意外。呢個叫個玲玲嘅係咪？玲玲係咪？咩玲兒？人為意外，即係你覺得咧佢係佢係故意嘅，定係點樣啊？係兩個咧已經係勾搭上噶啦。呢個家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你老公依家身在何方啊？我連咗上嚟喺呢度。啊！你夠啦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同曉晴只不過一個意外啫嘛，人哋都搬咗出去啦，你點解啊仲要揾人麻煩下要講呢啲嘢咧？何曉晴，你聽到喺呢度嚟喎，原來呢個玲兒。係啊，志軍都話家姐，呢個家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同呢個男嘅係咪仲係一齊生活噶？係。咁點解你可以原諒一個唔原諒一個咧？點解咁邋遢嘅男人你都仲可以要得落嘅？我哋有細路仔㗎，咁都要為咗。喂，而家好明顯啦，佢係企喺嗰邊嘅立場喎，同你個妹嗰邊嘅立場喎，而家係2對1對你一個喎，咁嘅人你都要得落嘅。喂，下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喂，今日個咪係咪有問題？喂，孫姐姐，係我聽到啊！呢個哥哥喺邊度啊？呢個玲兒喺邊度啊？唔出得到聲嘅，而家咁多人連咗上嚟。喂，孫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仔啊，佢有心臟病㗎，所以我依家要急住一定要同佢醫翻好佢㗎。咁你想點樣啊？呢個上邊嘅妹妹，喂，呢個男仔喺邊度啊？喂，小袁姐姐，你講啊，呢個哥哥喺邊度啊？你幫我連陳志軍上嚟啦，佢應該係㗎。啱先連咗上嚟啊，但係佢唔出聲。喂，我喺度啊！可唔可以咧冷靜少少啊？點解你會咁窩火咧，哥哥？唉，咁係啊嘛，咁人哋都搬咗出去咯，都話明係一個意外咯，咁點解係要上嚟呢度講咧？亦都到處唱通街咁咧？咁意外點解可以由你哋兩個會發生咗意外嘅？係咩原因令到你哋發生意外嘅？
意外咧，應該係喺車上突然之間咧俾人哋撞瓜啊，或者係咧突然之間咧有嚿嘢跌